咁你覺得咧？你都參加過一啲即係嘅論壇啦。咁我喺度見，咁你覺得咧？喺論壇呢個場景裏面咧，咁其實譬如電視咁，個個都好多人睇啦。咁你覺得呢個場嘅幫唔幫助到你去推銷呢啲嘅理念咧？我諗咧喺我經歷過幾次論壇啦，嚟緊下星期仲有幾次啦。我感覺最俾到市民睇到咧，就係你同人對話或者同人辯論嗰個風格嘅啫。係呢個係風格問題。跟住佢又拜唔拜咁樣。係啦，就未必完全淨係內容問題，因為好多時候咧，大家都係想知你個立場，就唔想聽你個分析嘅。譬如我都俾人問過㗎，你同唔同意23條？你接唔接受八三一框架裏邊嘅內容等等？咁好多時候人哋唔係想聽你講 yes but 或者 no but，佢就係想知你 yes or no。咁但係你個風格係幾影響到選民對你嘅睇法嘅。特別我哋而家民主思路要一種風格咧，就係話我哋唔係去人身攻擊人嘅用個論壇。即係如果你所有討論嘅嘢咧，都係翻炒翻人哋一啲已知嘅事實，再喺度挖苦別人咁，即係呢個又唔係我哋要做。我哋要做嘅反而係講翻我哋個主張同其他人嘅主張有啲咩分別，同埋點解我哋嘅主張比佢更加有效。我哋想達到呢個效果。